Hello，大家好，歡迎收聽你講乜嘢？我係 Siri，我係馬里奧。哇！呢一期我覺得我哋會成為一種經典嘅主題，唔係好水嘅主題咩？係因為你點解覺得會水咧？水洗，確實佢有水洗。水俾你哋估下到底我哋要講乜嘢？但係我覺得個標題已經暴露咗一切嚟嘅，因為呢一樣嘢係藍色嘅。然之後咧，藍色之餘咧，佢存在咗好多年，跟住好多年之餘咧，佢又會我哋日常會經常見得到。死啦，冇人會想估呢一樣嘢，我覺得你已經知道。幾乎每個人10個人入邊，可能9個人都有一樣嘅。啊，以前我覺得唔會，但係最近真係會，所以我亦都會諗起要講呢一樣嘢。而且佢呢一個嘅出現亦都係十分之經典，係即係社會上嘅有剛需而出現嘅。咁唔賣關子啦，其實我哋今期要講嘅係關於牛仔褲。我覺得依家咧好多年輕人一定會係身上有一條十分之闊落嘅，即係闊到唔係喇叭，佢係嗰種真係由頭闊到落尾嘅嗰種牛仔褲。我想問下你有冇呢？太闊嘅冇啊？點解冇太闊？記得我個印象中你着嘅褲都好中意嗰種鬆嘅，雖然唔係牛仔質地啊，但係你嗰種係帆布啊，或者係其他嗰種。上緊下鬆啦，我只可以咁樣講咯，算有吧。如果係咁講，即係唔係完全闊，因為佢有好多種版型嘅。誒，有講究喎，好多版型喎。我會覺得咧，依家我有少少欣賞唔過嚟，點解佢哋要着到咁闊嚟胯？你可唔可以科普一下點解佢哋要着到咁闊咧？因為近年突然間又興翻闊腿褲咯，歐洲呢邊啦，特別係跟住我會發現好多啲女士啊，都會着一啲好長嘅嗰種，即係唔知係牛仔，其實就係啲闊腿褲咯。跟住就遮住晒隻鞋嗰種程度，啱好黐地筋。黐地筋，黐脷筋，即係呢個詞有啲黐地筋呢樣嘢，即係啱好佢唔會踩到個踭嘅嗰種長度，即係貼地啊！你會着，就算你着高踭鞋，都會遮住咗個踭嘅嗰種長度嘅褲，跟住就會顯得你腿好長，但係亦都會顯得你個腿好粗啊，或者佢哋真係冇肥人咯。佢哋呢邊冇咁身材焦慮咯，咁我就見佢哋比較中意着，即係無論瘦定肥嘅人都會中意着呢種好寬鬆嘅，跟住好嗰啲褲係咁樣。原來係咁，但係佢哋點可以忍受得到拖住個地下咁行呢？佢條褲佢啱好拖唔到啊！佢啱好拖唔到。咁點貼地筋？你個貼地筋係貼乜嘢？貼啊嘛，即係啱好有一啲嘅攬咁樣，係好容易係有啲人係會拖嘅。實際上有啲人的確會拖你好難真係啱好買到你按好你個身高，你着上去啱好唔拖，咁你咪掖一掖個褲腳咯。所以呢邊咪好多啲縫紉店幫你改褲腳。哇！你知唔知最搞笑一樣嘢就係我仲可以喺小紅書上面見到有人問話，啲人點樣可以忍受得到去廁所嘅時候拖晒褲腳係點樣去？就抽上去。喂，你經常着呢一種有冇呢種苦惱？即係你真係唔會拖嘅，你會點都會踩翻個高踭。你真係要我去做步驟解釋嗎？可以啊。即係你去之前啊，咁女仔你甚至你唔一定係褲，你着裙都會有呢個問題啊，長裙啊嚇，咁你咪將佢掖一掖上去膝頭哥夾住咯。喂，但係裙係掖一嘢啫喎，你個褲係兩個筒。唔係你掖住你膝頭哥夾咁就係啦，但係的確係會有少少呢個煩惱。啊，我就會覺得我有啲頂唔順。然之後我之前去，即係我好耐冇買過牛仔褲，有一次我就見到有個實體店，佢啱啱款式特別多嘛，因為我覺得牛仔褲呢樣嘢咧喺網上係搞唔掂嘅，因為每個人嘅腿型都唔一樣，有少少唔一樣嘅 size 啊、款式啊，你睇落去好似即係差唔多，但係你一着上去你就知問題喺邊嘅，所以我覺得一定要喺實體店揀。跟住剛好我碰到一間佢個款式好多嘅一個個體戶啦，唔係嗰種連鎖店。跟住我入去就揀着，跟住你知唔知個老闆娘好唔耐煩，因為我試到有兩條咧。就會有少少拖地，跟住佢話：咦，出去改個褲腳就得啦。哎呀，個個都係咁樣噶啦，然後就有啲唔耐煩嘅語氣，跟住我心諗，
改乜鬼啊？人哋個設計就係咁，你一改個褲腳，人哋個 design 就冇 care 咗啦。你真係一啲時尚感啊！我想吐槽翻轉頭，但係唉算啦，唔同老人家計較啦。跟住後嚟我就覺得要揀啱自己嘅腰圍嘅 size 之餘，又唔會拖嗰個即係拖地下吧。跟住幾有難度咯，真係你唔係網上去揀就可以真係咁容易揀得到。我都 agree 一定要實體去試，我係唔會網上買牛仔褲嘅。但之前我亦都有聽人攻略過話，網上你可以揀嘅嗰種咩矮個子，即係關鍵詞搜咩矮個子咩9分牛仔之類嘅就可以避免。但係我仍然都係嗰句，我覺得係真係要着起身有型啊！即係你唔可以着起身，你會發現個肚腩冇遮住啦，然後個臀呢度冇收好啦，然後嗰個褲腳又點啦咁樣。咁你買高腰咯，牛仔咯，哦即係我都唔中意低腰牛仔褲啊！即係老實講嗰句。其實低腰同高腰有咩區別？即係佢個位唔同咯，佢卡嘅位唔同。高腰嘅話，佢一般卡到你去你腹部嗰個位上腹，跟住低腰嘅話，佢喺你個盤骨個卡位嗰度。但係盤骨位會令你成個褲型有咩唔一樣？我低腰嘅話，高腰佢顯你腿長咯，跟住有即係着法啊，同埋你顯嘅比例唔一樣咯。我明啦，你其實係想講係搭配嘅問題咩？因為你係習慣唔係，仲有一種安全感嘅問題。你啱先都話啦，佢會箍住你個肚啊嘛。如果高腰嘅話，低腰嘅話，其實你有半個肚係露咗出嚟嘅。女仔嚟講嚇。哇塞！你呢個時候就真係要講到一個穿搭嘅問題。依家幾多女仔，即係我講係身材 OK 嘅嗰種咧，佢哋真係會露腰噶。咁既然露腰，我覺得露腰啊，我個人覺得嚇，如果你嘅腰腹位鍛鍊得非常之好，你又係有嗰種馬甲線嘅。係啊，有嗰種人哋瘦唔得嘅，甚至係有嗰種，你知有啲人咧，佢身體個後腰度有嗰種腰窩嘅，即係你如果有馬甲線或者係腰窩，你可以選擇露出嚟。哦，即係阿 Siri 叫你哋，如果冇嘅話，你最好遮住佢啦。我真心覺得係咁樣，即係唔好隨便將個肚露出嚟，而且女仔一般你個肚咧露出嚟個小腹好容易受涼，所以我會覺得高腰。你知道人家嘅關心，各種意義上係好啲嘅咯，即係無論從比例、從健康同美觀出發，即係適合大多數嘅女仔。但係你知唔知有個問題就係，依家好多人都會上闊下闊，佢依家唔會再介意話上身要窄，下邊就要闊嘅呢一種，即係咁樣嘅情況下，你無論高腰同低腰嘅話，你一個上衣都會一嘢就笠落去一個 T 大 T 咁笠落去就遮晒。咁係成隻塑料袋咁。你唔好亂講嘢，同你講，聽到90%嘅年輕人都係咁樣樣啦，講個個都塑料袋咯喎。即係全寬鬆，即係日本 Muji 嗰種超寬鬆嘅嗰種 style 嘛。而且最近咧仲流行一種叫做彎刀褲嘅，我唔知你知唔知咩叫？唔知。佢個形狀咧係會係向外有個鐮刀嘅一種弧度，其實佢就係一條牛仔褲。薯仔咁。唔係茄子咩？我唔清楚佢成身着落嚟係咩效果嚇。即係我覺得上窄下寬比較合理。跟住即係如果除非你係比較高嘅人咧，如果唔係你上闊下闊，你個人整體比例就拉闊晒，拉闊晒之後就好矮喎，顯得冇身材喎，係啊。有冇一種可能就係冇嘅，好似冇可能。我諗住話，如果要上身嘅闊嘅，但係短裝，然後下邊又係闊嘅，個比例會唔會好啲咧？短裝會好啲，短裝會好啲。如果你係嗰種又長又闊嗰種上身，再加個闊嘅下身，就好奇怪。即係一般嚟講，除非你好高，高到1.8米9，即係超高挑、超瘦削嗰種人，可能仲可能顏值有可能仲係可以將佢着得好睇，即係馬袋都可以着得好睇嗰啲人咧。咁啊，除外下。一般人嘅話，你計我哋南方啲1.6米左右、1.56米嗰啲女仔，你再着成咁你真係成隻薯仔咁噶咯喎。所以你可以腦補得到，我依家上班嘅時候喺路上見到幾多隻薯仔嘛？
我補唔到啊，係咪好涼爽咧？我想問佢哋咁樣着係咪會入風咧？我唯一可以諗到嘅就係咁樣嘅理由。入埋蚊添啊！佢哋嗰啲咧，嗱，的而且確，我琴日咧啱好着住條闊腿褲，係嗰種好輕薄嘅，跟住我闊腿褲啊，唔係上身啊，跟住哇，真係個好涼爽，即係你覺得好似冇着咁。冇着呢件事就有啲過分。佢雖然係一條長褲，但係佢好寬鬆，跟住你着咗好似即係好輕啊，好似冇着咁，唔係牛仔褲啊，牛仔褲咩？唔係牛仔褲，係嗰種好輕嘅嗰啲材料，係滑潺潺嗰種咩？唔係好滑，麻布，唔係好貼身嘅，類似，但係又唔係麻布，但係就係我唔知點樣形容。會唔會巢蚊紋咧？你要燙一燙佢嘅，即係輕輕掛燙，係咁燙一燙。哎呀，我最近買到個掛燙，好開心嘅，係好好用嘅，係啊，冇諗過你都會有買。我依邊冇，你諗下咧，即係如果你係嗰種一般嗰種，你仲要攤開一個嘢，然之後揾個嘢喺上面燙，幾麻煩。你掛燙唔係，主要係慳地方。依家我真係覺得你唔好嚟睇啊！一個生活小妙招就係掛燙入邊用嘅嗰個燙嗰個水有講究嘅，我唔係用一般嘅清水去燙。係因為依家每個屋企咧都可能太窄，或者係冇咁多雜物位放咧。我買咗嗰種係真係又係嗰種掛燙，但係手持嗰種咧，喺下邊唔會拖住個水箱噶，佢係入水入個手持嗰個位嗰度。我係啊，冇邊個人會拖住個水箱啊？哎呀，你之前再前嗰1-2年咧，好興啊，話下邊有個小水箱拖住嗰種掛燙，係真係有噶，幾麻煩啊！係咧，我以為你仲係嗰種咧。咁你一種就係我應該最近新買嗰種，我都未開始用，我好期待嘅。但係講翻轉頭，你好似講到你已經用緊，跟住覺得好好用。期待。跟住然後咧講翻牛仔褲，因為牛仔褲咧潮嘅機率真係為零，因為佢厚實咧。即係我一般嚟講潮嘅質地係一種十分輕柔啊嗰種，你先會容易茶面問問咁嘛。咁然後牛仔褲呢一家咧，真係年輕人，我覺得原來唔係話冇時尚感，而係佢哋搭配有問題。如果聽你咁講，就係佢哋可能可以搭得好好睇，因為我啱啱講嘅嗰種連刀咧、彎刀褲咧，其實我覺得佢型咧係着起上嚟，好似嗰種啱啱年輕人啊，可能有啲叛逆心態嘅時候，嗰個青少年狀態咧，嗰種好有個性，然後係整體上係好睇嘅。但係至於你要點搭咧，係咪可以搭到唔薯仔咧？其實就好似你話嘅嗰種，你可能要上衣要有啲特別嘅裝飾啊，又或者係緊身嘅，我覺得咁樣搭先會好睇好多咯。至於拖地嘅話，點都會拖噶啦。我覺得佢哋好似都唔點介意嘅。而且你知唔知牛仔褲有一批人佢哋係堅持唔洗嘅？嗱呢樣嘢養牛啊，叫做點解啊？養牛咯。即係佢哋會覺得臭喎，即係反正有唔同嘅人啦，佢哋會覺得牛仔褲係唔需要洗嘅，而且係專登唔洗。咁佢哋又買翻嚟第一日有洗麼？唔洗㗎。但係出廠設置嘅時候，佢哋嗰陣時好邋遢嘅喎，牛仔褲一般嚟講都有少少顏色或者係啲乜嘢嘅喎。有啲人反正佢哋係呢啲叫養牛，佢哋就係唔洗㗎啦。即係有一批咁樣嘅人，咁又有另一批人中意洗佢，洗到佢甩色甩到佢哋要嘅嗰種效果都有㗎。嗰啲叫即係甚至有專門造成咁樣嘅。自己工廠有啲出嘅都要出呢種 feel 㗎啦。係啊，然後我會聽講過，因為我媽好耐之前會有講過話，牛仔褲唔使經常洗㗎咁樣。跟住我有時候真係會覺得可以着多2-3日先再洗，但係前提係佢一定唔會有咩特別嘅汗味或者異味，咁我就可以再放一。我覺得呢樣嘢喺南方執行唔到啦，我覺得真係廣州，我覺得佢需要洗。我以為你係男女嘅男，我真係男人有乜嘢可以執行唔到呢一種？原來你話南方哎呀，我唔知道咧，但係依家有洗衣機咁方便嘅情況下，我覺得每個人仲要拖埋地下添。哎呀，我覺得佢哋一定係要洗噶，尤其處女座添。聽到呢一度，我覺得佢哋都已經恨不得要剪翻9分褲，全部都。但係講翻轉頭咧，你第一條接觸牛仔褲係咩時候啊？青春期嗰陣時吧。
但我唔記得咗點樣有噶啦，好似唔係我自己買嘅，好似係我自己買，我唔記得咗啦。反正就莫名其妙就會家裏出現了一條牛仔褲咁樣樣。哦，但係當時好似係緊身嘅，我其實唔係好中意緊身牛仔褲，即係全緊嘅嗰種。我諗下先，唔係當年好似係興窄腿褲吧，所以嘅話啲牛仔褲通常都係緊身褲。對啊，我先講翻我自己第一次碰到嘅牛仔褲係一條白色嘅牛仔褲，我唔知道其實嗰條白色其實理論上佢嗰條應該係唔算係牛仔褲，但係我喺我眼中，我覺得佢就係牛仔褲，因為佢好厚實，真係厚實到佢係緊身嘅。咁當然如果佢唔算嘅話，咁就 let it go 啦。我覺得我最初接觸嘅牛仔褲嘅嗰種咧係正常嘅深藍色嘅嗰種，所以着落去咧就真係好似一個工作服一樣。其實又冇咩腿唔腿型問題，本身就係大腿該肥就肥，小腿該瘦就瘦，都係咁樣一個順住嘅線條落嚟噶啦。但我依家漸漸會發現咧，闊腿褲咧真係如果係肥人咧，真係會越着越肥。反而着翻緊身，即係你由頭到尾係緊身，或者係輕微小腿嗰度賴喇叭嘅話咧，嗰種都算係緊身啊！即係我前提係你上面都係緊噶，反而會顯瘦嘅。即係你包到實晒，其實唔係真係想像中咁肥嘅。包到實晒主要係睇你包到有幾緊咯，包得太緊嘅話，其實會唔會唔舒服咩？你竟然考慮嘅係舒唔舒服？係啊，我其實考慮嘅係舒唔舒服嘅問題，舒唔舒服兼好唔好睇，佢哋唔衝突啊。咁係因為你識搭配啫。咁咪係咯，咁你即係好似其實睇嘅係比例啊嘛，咁所以嘅話，你緊嘅話，你可以係腰位嗰度緊啲咁多，跟住你下邊鬆落去，咁但係你上身係收窄嘅，咁你整個人嘅話就會顯得即係有一個寬窄嘅對比。咁就反而會顯瘦咯，跟住而且你腰圍高啲咁多，咁你就會顯得你嘅腿長啊。咁所以嘅話，你緊唔緊其實，即係除非你緊嘅情況，我覺得嚇，除非你個腿型非常之好，你個臀型非常之挺，跟住你可以緊啦，你可以 show 出嚟啊。咁呢種情況係 show 身材嘅嗰種緊咯，係啊。當然啦，有啲人會通過緊身牛仔褲去達到呢種展露體型嘅呢種效果。咁其實我覺得都 OK 嘅，冇乜問題。即係我會覺得你腿型靚嘅人着牛仔褲係錦上添花。我一開始我都會覺得係腿型靚嘅話可以咁樣去着，但後嚟我會發現一樣嘢就係一啲好嘅牛仔褲咧，佢可以修飾到你個腿型。即係原本你個腿可能係真係比例好難，同絲襪係一個效果噶嘛。絲襪可能就有少少工藝上冇去到嗰種咁細節，話你個屎忽要翹，即係佢冇綁得咁緊咯。係佢唔會精確到每個部位可以同你去收，通過顏色去收，因為絲襪點都係黑色，要不就係嗰種可能上半截就係肉色，下半截黑色嘅嗰種。但牛仔褲佢真係可以，我真係見過有人着唔同嘅牛仔褲嘅時候咧，有啲就係佢個屎忽就已經係塌咗落嚟嘅，有啲就係、是。佢明明冇屎忽，但係佢着完呢個牛仔褲之後有咗屎忽。我唔知你 get 唔 get 到呢一種嘅？我 get 到嘅，get 到嘅。係咯，然之後佢原本可能大腿好肥，但係佢通過一啲顏色上嘅啲深淺嘅一啲設計，即係輕微嘅漸變，會修飾到佢嘅大腿嘅腿型，然後令佢個大腿同小腿之間連成一條唔錯嘅直線，就會顯得佢成個比例係修長嘅。然後呢一種只會發生喺緊身牛仔褲身上，而唔係依家主流嘅嗰種鬆身嘅牛仔褲。所以我亦都唔係好確定點解依家年輕人會願意將自己一條美腿完完全全喺俾一條寬鬆嘅牛仔褲下遮蓋晒。我覺得好浪費佢哋嘅身材啊，挺可惜的。咁但係如果依家佢哋有時候，當然有啲人審美會好啲嘅話，佢哋就會用一啲喇叭褲啊，然後着一啲比較其實有個性咯，即係顯露出嚟嘅嗰種只能係有個性，而唔係話 show 好身材。我係覺得係走兩種唔同嘅風格，所以我會覺得呢個仍然都係就喺每個年代唔同嘅審美、唔同嘅時尚，真係好大嘅區別。所以我會一開始就會問，點解依家闊腿褲咁流行？或者係咪真係時尚圈依家就係呢幾年就係咁嘅樣，而兜唔翻去？因為我依家去到嗰個實體店，我買唔翻緊身牛仔褲呢件事情，我會覺得。哇，唔係吧？我已經覺得周圍全部都係做闊噶啦。
因為其實呢個時尚嘅流行咧，佢某種程度係同特別係呢種好普遍性嘅單品嘅流行，即係我覺得嚇，即係一種比較普遍性嘅單品嘅流行，其實同佢呢個整體社會嘅呢個追求嘅氛圍、審美甚至係觀點啊，係有一定嘅一致性嘅。例如咧，跟住，比如近幾年啊，即係大家會想要一啲比較放鬆啊、鬆弛啲，即使工作係比較捲啊，即係整體嘅大氛圍好捲啊，就係因為咁捲，所以大家先想要我着衫嘅時候，我唔想要緊住我自己嘅嗰種感覺咧。咁所以嘅話，佢其實我着衫嘅時候，我更加注重嘅唔一定係當然美觀係一個方面啦，但係我更加重要嘅係我要自己舒服啊。即係比如，即係你唔好講話躺平啊嗰啲咁，但係你自己諗下係咪一啲整體嘅氛圍？我點解要着咁寬鬆嘅衫咧？寬鬆嘅衫你諗到咩？就係舒適啊，就係放鬆啊，就係 chill 啊。咁其實呢種係同好多年輕人佢哋追求嘅嗰種感覺係一致㗎。就好似其實牛仔褲喺唔同嘅年代，佢會有唔同嘅嗰種象徵性咯。即係比如話，可能喺20-30年代，甚至80-90年代，即係睇佢喺唔同國家流傳嘅呢個年代嘅唔同啦。喺美國係20-30年代，咁佢哋當時嘅話，即係同佢哋。即係佢哋當年經歷咗啲咩咧？經歷二戰啊，經歷好多思想上嘅革命啊，美國當時嘅一啲風氣，佢比如話牛仔褲，其實佢同好契合美國精神嘅即係佢係一種唔分男女、唔分國家、種族、民族都可以着嘅一種種類嘅衣服，即係一種好普及性、好普遍性嘅單品。咁佢當時牛仔褲代表嘅就係反叛、好浪漫，跟住係即係平等。咁所以嘅話，其實就係同當年係契合嘅。跟住80-90年代，當時亦都係即係可能喺香港嗰邊開始傳入國內啊嘛，即係香港邊啲明星啊、各種啊開始着，因為流行到去嗰邊。即係其實我想講嘅就係佢同你當下嗰個潮流，即係當下嗰個年代嘅民眾追求嘅想要嘅嗰樣特質係一致嘅。咁所以其實即係我會從呢個角度去理解佢咯。咁確實又係嘅，因為如果你要講翻牛仔褲嘅歷史嘅話，最初可以講到其實佢就係為咗方便淘金，即係嗰堆工人啊移民過嚟販賣勞動嘅嗰批人嘅一啲工作服嚟嘅。因為你有聽過李維斯吧？有啊，而且我都 check 咗下佢個歷史，佢 Jeans 一開始你知唔知個名係邊度嚟嘅？唔係李維斯，但係咪熱內亞？你講意大利嗰個熱內亞？我想講呢件事點會同意大利有關係？係咪咧？我都覺得好好奇嘅。你後嚟有冇知道點解佢真係會同意大利有關？冇，其實佢唔係話強相關，只不過佢可能個靈感之一，即係就係當年熱那亞係一個意大利一個好出名嘅海港啦，係意大利北部嘅，跟住同其他地方世界各地，即係意大利嘅海港有熱那亞，跟住另一個好出名嘅就威尼斯啊嘛，跟住仲有個南部嘅就先唔提啦。咁熱那亞嗰邊當年係好多嗰啲海員啊、水手啊嗰啲咁樣嘅，應該係嗰個地方嘅一啲工作人員吧，即係藍領吧，我哋而家叫藍領，即係。佢哋嘅一種工裝褲咯，即係工作用褲，根本就係、即係學你話齋，一開始係啲海員啊，跟住係牛仔啊，即係佢哋會覺得呢種褲咧非常之耐磨啊，又相對可以舒適啊，彈性好大啊，即係就好適合去即係做工作褲咯。係咯，跟住後嚟嘅話，你知道李維斯嘅話咧，其實佢呢個牛仔褲嘅誕生咧，係同李維有關，但係點解大家會叫李維斯？係因為佢個品牌名而已啦。事實上，佢一個創始人係叫李維，跟住佢咧，係猶太人，喺德國，即係依家嘅德國啦。以前咧就係叫巴伐利亞國家，但係後嚟依家變成德國嘅一個地方。嗰陣時咧，其實佢都即係又係嗰啲好窮嘅移民吧？點解佢會移民到美國咧？其實一開始咧係舊金山，即係大家可能聽得最多嘅就係嗰陣時有個淘金熱，美國舊金山有個淘金，大家都走去挖金啊嘛。咁挖金嘅話，自然
一夜就會好多人去吸引過去，咁然後大家都係做一啲勞動力嘅話，就自然想要有啲厚實少少嘅褲。咁然後李維嗰陣時咧，佢係錯有錯着移民去咗去舊金山嗰邊，就去做服裝批發嘅。咁佢阿哥就做喺紐約度做服裝批發，咁佢就跟佢阿哥去學，然後喺舊金山嗰邊咧就起咗一個分公司咁嘅樣啦。咁越做越大，咁其實咧唔係話佢一開波就有牛仔褲呢件事情賣嘅，係偶然間錯有錯着，剛好有一個縫紉，即係做縫紉嘅一個工人收到一個客嘅要求，就話你可唔可以同我老公去設計一條褲，要厚實少少嘅，然後咧整多幾層，然後冇咁容易爛。跟住嗰個縫紉咧就喺度諗㗎，哇！我只不過係一個小小嘅縫縫補補嘅一個工人嚟嘅啫喎，我未做過咩設計嘅嘢，不如試試啦。咁然後就寫咗封信過去咧，就俾阿李維，然之後就同佢講話，我想買你一啲比較重磅少少嘅，即係可能嗰啲針比較密少少嗰啲帆布，然之後你寄啲俾我，然後我就去整一條實淨啲嘅褲咁樣啦。然後設計其實就係喺嗰個縫紉嗰個縫紉阿哥咧，就然後嗰個縫紉阿叔咧就叫做雅各布，咁我哋叫過去雅各叔先啦嚇。咁呢個雅各叔咧就一開波咧就望住佢台面上有幾粒釘啊，即係你知牛仔褲上面有啲鉚釘嘅，跟住嗰啲釘咧其實佢一開波咧係縫碼上面嗰塊布上面釘嘅嗰啲釘嚟嘅，佢冇諗過話原來可以佢自己創作，然後將佢釘喺一啲褲上面嘅接嘅一啲位置，跟住佢就俾咗一個客戶啦，即係佢嗰個女客戶。然之後就嗰人就話OK 喎，唔錯喎，跟住佢就覺得有生意做喎，原來呢條褲 OK 喎，咁佢就開始掛喺佢嗰個商店裏邊，佢個店裏邊，然後就開始賣呢條褲。跟住後嚟佢會發現，帆布好似都未夠堅實，跟住可能係後嚟李維咧就會額外揾咗一種係藍色嘅斜紋少少嘅，就係我哋一見到嘅嗰種牛仔褲。跟住就用嗰種布料去做成一種我哋依家見到嘅牛仔褲，但係嗰陣時嘅牛仔褲咧，其實同我哋依家嘅嗰個版本咧係唔太一樣。首先有乜嘢唔一樣咧？就係佢基本上係冇嗰個綁皮帶嘅一個位啊，即係我哋平時會見到有啲位可以綁固定皮帶嘅，佢嗰度係冇嗰個勾。然之後咧，佢係靠一個所謂嘅前扣嚟扣住，嚟鎖定腰嘅位置，然之後咧仲會有啲吊帶。其實到依家我終於明白點解會有吊帶牛仔褲呢件事情，係因為嗰陣時冇得綁皮帶嘅呢一樣嘢，然後佢哋係靠一條所謂嘅吊帶咧，係掛住條褲，然後令佢唔好甩褲，然後設計出嚟嘅一種 design。跟住 OK 咁，然後咧佢後邊仲會有一個。我哋依家咪見到有個牛仔褲後邊咧，咪會有一個皮片嘅一個皮牌啊，你 get 到嗎？皮片？有個皮牌，即係喺我哋後腰右手邊嗰度。嗰陣時嗰個皮牌咧，其實就係用嚟防人哋抄襲嘅。嗰個皮牌上面，依家嗰個皮牌咪寫住係嗰個品牌嘅 logo 嘅，但係嗰陣時個皮牌上面咧，你估下係寫乜嘢嘅？製作地方？材料？唔係，其實佢寫咗一樣嘢，就係呢個係已經申請咗專利嘅啦，禁止模仿呢個字眼。佢就係好犀利，因為咧雅各叔咧後嚟發現咧，哇！佢賣得好好嘅呢條褲咧，好鬼多人喺度抄襲，然之後賣得比佢哋仲要平，跟住佢嗱臨就寄咗封信俾李維，然後就話：喂，我哋搞專利啦，嗱臨啦。然後就將佢申請咗落嚟專利，然後將呢一條褲以後就係只能佢哋又加冇釘嘅呢一種作為專利嘅一條褲，然後就掛得比較高嘅一個價格去賣褲啦。咁後嚟我會覺得你哋所諗嘅牛仔褲可能同依家真係出入比較大。你維去到你都話佢係去到21世紀吧，先變成係比較時尚啊。睇國家喺美國嘅話係，我覺得係有少少明星效應，即係佢一開始佢係一種工作褲啊嘛，即係佢就真係啲牛仔啊、農民啊、淘金嗰啲人啊喺度，啲藍領喺度用啦，跟住即係漸漸
由於好萊塢啊，即係佢哋拍片嗰啲開始將佢哋嘅主題去放喺啲西部牛仔啊嗰啲片啊身上，跟住有啲好萊塢嗰啲明星啊、貓王啊、瑪麗蓮夢露啊嗰啲就開始喺佢哋嘅電影入邊，佢哋着呢啲褲，着牛仔褲，去拍片啦，跟住佢哋嗰個形象就好深入民心，所以牛仔佢就會有一種新嘅一種印象吧，群眾印象就係呢種係呢條褲着呢啲褲嘅人係好有一種粗獷嘅野性嘅，好有男人味嘅一種咁樣嘅象徵啦。咁所以而且加上佢又適合當時嘅嗰種潮流吧，啱先都講到吧。即係佢係一種好有普遍性嘅，好平等嘅，乜人都可以着嘅。跟住佢又帶上呢種明星效應，即係覺得係一種變成一種潮流嘅咁樣樣。即係特別係當時，你知有啲咩爵士啊、嬉皮士嗰啲係嘛？啊，係嬉皮士。當時有嗰啲嬉皮士，即係呢啲咁樣嘅比較反叛嘅文化嘅話，即係牛仔褲其實就等於係反叛嘅呢種文化嘅呢種象徵之一。咁所以你着呢條褲就等於係你係一個好有自己諗法嘅，唔迎合潮流嘅。雖然佢變係一種潮流，即係一個咁樣樣嘅人咯。咁所以嘅話，佢哋着佢仲有一種咁樣背後嘅文化意義喺度。所以我會掉兜翻轉頭講嘅就係呢一種作為潮流開始進軍到日常生活上，大家都好想要呢一條牛仔褲，無論我哋係咪要做粗重嘢啊，我哋都會好想要有呢條牛仔褲嘅時候，已經係講緊20世紀30年代呢件事情。但係李維佢已經喺1902年嘅時候就已經走咗啦，就已經去世啊。所以喺佢去世嗰一日嘅話，其實佢仍然都係 get 唔到。原來佢創造嘅一個牛仔褲呢件事情咧，即係佢同阿國叔一齊創造嘅呢一樣嘢咧，竟然會有一日可以成為咗時尚單品。佢一直可能仍然都會覺得啊，呢個咪就係為勞動者創造嘅一條公褲咁樣樣咁大把。但係有時候有啲嘢，即係你會睇住李維斯呢間公司嘅一種發展落嚟咧，你會 get 到一種時代在變遷，但係你原本一啲嘢嘅需求咧，你係會隨住社會嘅需求而去變化，然後先會有即係呢一件事情又會變得不斷嘅與時俱進，你先可以存活到落嚟呢種感覺。到佢死嗰陣時，牛仔褲都未有拉鏈，你知唔知？你 get 到個 point？ 嗰陣時冇拉鏈嘅咩？我冇有拉鏈嘅牛仔褲係 Lee 呢個品牌喺1926年嘅時候做出嚟。啊，所以有時候呢一樣嘢去到最後尾，佢都會，唉，其實點講咧？但係佢發明到呢一樣嘢，我覺得真係都係應住呢個社會上面嘅需求，然後迎合時代嘅趨勢咁樣應運而生嘅一樣嘢。但係冇諗過真係百年經典就真係咁唔止百年啦吧？距今幾多年啊？其實講嘅呢條褲係1848年淘金熱開始有嘅，到依家都已經幾百年歷史啦。百幾年啦，又未到200年嘅，從1850年最早開始計啦，差唔多。係咯，所以我哋呢一個真係經典嘅牛仔褲。但講翻經典牛仔褲嘅話，大家依家買咁多牛仔褲，其實你知唔知點嘅牛仔褲先係質量最好？唔知。你唔係喺實體店買嘅咩？你摸上手你唔覺你自己 get 唔 get 到？咁但係即係你講個人啊，個人嘅標準啊。咁當然啦，不然你做乜要咁 standard 嘅標準？布料軟熟咯。哦，你唔中意佢有彈力嗰種麼？唔好太彈，你知唔知太彈咧？佢好似係會加咗一種唔知咩材質。定物質定係化學嘢入去，你唔彈嗰種咧，佢唔加嗰種材質，反而對人體有好處。吓咁㗎？但係佢彈嗰種牛仔褲，佢加咗一種唔知咩材質落去，即係佢個做法係唔同㗎。佢唔彈嗰種，即係你講嗰種寬鬆啲嗰種咧，即係版型可能死啲嗰啲咧，佢反而冇加嗰種材質，但係其實冇加嗰種材質對身體反而好。咁係佢本身係對皮膚上面嘅影響，定係話你對嗰啲？驚佢掹太緊而唔係掹太緊係另一回事。哦，即係你話對佢皮膚嘅一種接觸。查資料嗰陣時見到係有一種咁嘅材質，即係佢做法唔同。即係牛仔褲有好多種做法啊嘛，跟住
佢以前曾幾何時有一種叫噴砂造舊嘅做法，其實係即係最原始嘅一種噴砂方式，其實對工人身體傷害好大，因為佢工人噴嗰種沙令佢褪色嗰陣時咧，即係做嗰種磨損效果嗰陣時咧，其實佢好大機率會吸入嗰啲沙，跟住就會對佢身體造成一啲問題。但係佢第一次洗嘅話，佢洗唔甩嘅咩？唔係洗唔甩嘅問題，而係佢做舊嘅過程，佢生產過程當中佢會吸入嗰啲沙。哦，我以為你話着嘅嗰個人添，你話生產工人。唔係着嘅嗰個人。哦，咁然後我就會有另一種方式咧，可以判斷牛仔褲到底質量好唔好。因為依家咧，大家都會好經常買牛仔咧，然後都係線上買，可能睇嘅細節唔係好清楚。但係若果你喺線下咧，你經過一啲門店，你其實可以入去翻一下人哋牛仔褲。佢一般嚟講咧，如果真係好嘅牛仔褲咧，當然你講嘅第一樣嘢就係你摸得到底柔唔柔軟啦，到底係咪真係咁實淨之類啦。然後第二樣就係你可以睇下佢車線，如果佢車嘅線係真係比較密嘅話咧，證明咗其實佢做工係 OK 嘅。尤其喺佢嗰啲褲檔啊，即係例如話佢褲嘅一啲設計上面，佢會鍾意紮一啲比較更加緊密嘅線咧。然後你會睇得出佢紮嘅線到底係OK 定係唔 OK。如果佢係好鬆散嘅，甚至佢嗰啲線頭仲飛緊出嚟，尤其佢綁腰帶嗰啲位啊，嗰啲一扣扣嗰啲線咧，如果啲線都係飛晒出嚟嘅話，咁你唔使問啦，就知道係質地麻麻地啦。咁然後仲有一樣就係你內褲裏邊嘅內檔咧，你會睇到佢到底係殘黏密密啦，定係可以好貼服喺你個褲裏邊嘅。咁其實呢啲細節嘅話，我覺得你哋都會 get 得到底一條褲嘅質量如何咯。但我然都好想講咧，顏色呢一樣嘢，你會最中意牛仔褲係咩顏色咯？偏深色。我最近會比較喜歡係偏嗰種淺藍嘅嗰種顏色嘅。我中意深藍。嗰種深藍唔覺得太似嗰啲工裝太正裝啦嘛？幾好啊！你甚至可以再去開工。哦，原來你係咁嘅樣。我會比較中意休閒少少，因為佢比較淺藍色，比較似天空嘅顏色嘅話咧，我覺得更加要有夏日嘅 feel，所以我覺得會更加清爽。所以我比較偏向嗰種。可能我個人啲取向比較偏深少少嘅顏色吧，即係特別係下身嘅服裝，如果係婦女嘅，我會傾向於買深色啲嘅，有時候即係特別牛仔褲呢樣嘢。咁你衣櫃裏邊會唔會總覺得自己缺緊一條牛仔褲咧？唔會喎，但係的而且確今期開聊之前就又有啲想整一條新嘅牛仔褲。點解？因為之前嗰啲已經着舊啦嘛，唔係已經着厭啊。其實應該唔會着舊，係因為着厭吧。你有冇咁嘅感覺？就係你有牛，但係你即係你好多種類嘅牛仔褲，但係你可能着完之後有一條，即係只有一條係你成日都會着嘅，即係你會覺得你最中意嗰一條。其他嗰啲你會發現咧，你可能着過一段時間你就唔想再着佢。即係有一條係最百搭嘅，係你最中意着嘅。有會係咁嘅樣。然後有一啲就係偶然間覺得好耐冇着過，然後呢種顏色又覺得可以搭得到嗰件衫，我就偶然間攞翻出嚟着。但一般嚟講着嚟着去得嗰兩三條，我係覺得最常着嘅。因為嗰陣有時候就係咁，你當下買衫嘅時候，你覺得當下喺店裏邊試嘅時候，你覺得個版型好睇，但係攞到翻屋企嘅時候，你會發現好難再搭翻。你覺得係真係好睇，有時候甚至覺得點解我當初會買？點解我會着得咁肥？根本就唔修身，亦都唔係話真係好睇。咁我就會可能劈埋一邊比較多，或者係覺得我買嘅時候覺得冇咁厚嘅，點解翻到嚟之後覺得你知夏天幾熱㗎啦？如果你件褲買厚咗少少嘅話咧，你個夏天完全唔想再考慮着佢㗎啦。我係呢一種腦回路咯。夏天我幾乎都唔會考慮着牛仔褲，即係除非係短短褲嘅都會有。但係你的而且確佢好，即係假如你喺啲好熱嘅地方，佢的確好熱，即係佢嗰種布料真係好。咁但係你雖然你話想買，但係你係後嚟有冇買到？我而家近年好少買，老實講，好少買牛仔褲。咁但係我哋係咪真係唔需要咁多條牛仔褲咧？即係其實都係扣翻以前我哋講過嘅一個關於同快時尚相關嘅嗰個話題。即係佢係
生產咗好多條褲，然之後如果銷售不及嘅話，佢就可能會銷毀嘅。即係如果大家對呢個相關，可以聽翻我哋之前嗰一期。即係其實就係因為牛仔褲吧，佢生產嘅過程，佢需要嘅嗰啲布料，佢需要嘅嗰啲染劑，咁佢洗嗰個顏色，即係你諗下佢呢啲生產嘅過程，佢需要嘅材料，佢需要嘅生產嘅物資材料。排泄嘅污水，佢去邊度去處理嘅？就係喺啲比較貧窮啲嘅，相對比較貧窮嘅發展中國家咯。哦，咁所以嘅話，其實你哋唔知大家知唔知道啦嚇？即係佢如果係一啲快時尚嘅品牌，佢哋生產出嚟嘅貨物，如果佢哋冇銷售出去嘅部分，佢哋係會做呢個焚燒，係啊，或者係其他一啲回收嘅一啲處理，咁其實就佢會涉及到一啲背後嘅污染啊、浪費啊呢啲問題咯，係啊。咁但係我覺得每個產品都會有呢種情況咯。咁所以其實我哋衣櫃裏邊真正需要嘅牛仔褲，我覺得亦都唔需要好多。就係你自己中意嘅版型啊，然後有就係啦。包括我依家其實你哋仍然都可能會倒翻潮流，會中意翻一啲輕微喇叭褲，但係真係唔好意思，喺我眼中喇叭褲都已經係 out 地。我覺得我啱啱讀書嘅時候就已經有喇叭褲嘅存在啦。點解呢個時候又可以倒翻轉頭，大家會覺得喇叭褲先係潮流咧？我又覺得明明就係過去嘅嘢啊！因為潮流係循環嘅咯，我明以前興過嘅嘢會隔一段時間又興翻咯。可能我從來都唔覺得喇叭褲係有幾好睇吧？可能我矮吧？可能我矮吧？唔係，我睇你點喇叭吧，喇叭幾好啊！輕微腳嘅喇叭，因為你一着喇叭嘅話咧，你隻鞋，我覺得你要搭翻啲比較正式少少嘅鞋。你一着運動鞋嘅話，你成個人就好奇怪。唔會啊！我都話啲人中意遮到底㗎啦，到時睇唔到你着 Siri 會喺 show note 裏邊會放圖片，睇下依家歐洲最新時尚係點樣同牛仔褲各種搭嘅。我覺得期待一下你哋嘅 show。當然你最 sexy 嘅着法當然係着一對高跟，然之後着嗰種喇叭褲咯。依家真係冇人着高踭嘅嘢。即使有得佢拖地，都冇人會考慮過真係要着個防水頭高少少，即係個底高啲嘅鞋咯，或可以係休閒鞋。咪就着成係嗰種運動鞋比較高嘅嗰種老爹鞋咯，大家個底厚度啊，去登天咁啊。咁顯得你好高啊！但係可以嘅，即甚至有一次我真係着住一條闊腿，然之後一對好即係鞋底比較高嘅鞋，跟住返公司，跟住有一個同事，佢哋一定高咁多。真係呢一樣嘢真係有少少小技巧，即係如果大家覺得自己身高可能唔夠嘅話，或者係着衫嘅比例覺得冇咁好嘅時候，調整嘅唔單止你可以試試調整衫，你可以調整下鞋嘅高度，真係好明顯。我之前有見過一個朋友，佢踩高咗少少，哇！佢其實衣着係冇變過，但我覺得佢嗰期好似瘦咗。就係因為佢踩高咗個老爹鞋，踩高咗，所以佢就真係好似變瘦咗一樣。係啦，咁呢一期我哋講咗一下牛仔褲呢一個時尚單品啦。如果你亦都有一啲搭配心得嘅，歡迎你哋喺評論區嚟留言下俾我，然後俾我一啲 idea 啦。咁我哋今期先講到呢度啦。最後想同大家分享一個我哋嘅小天地，就係歡迎大家到小宇宙 APP 揾到我哋啦。我哋喺小宇宙呢一邊嘅留言都會第一時間收到，而且公告欄呢一邊亦都會有我哋嘅聽友群，歡迎大家入群嚟同我哋一齊交流。當然啦，對於粵語愛好者亦都可以加關注我哋嘅 B 站，喺 B 站裏邊搜你講乜嘢，可以揾到我哋，亦都會不定期去更新一啲有帶中文字幕嘅播客視頻咯。咁除咗小宇宙同 B 站之外呢，大家仲可以喺蘋果播客、Spotify、網易雲等平台收聽我哋嘅節目㗎。具體其他平台信息可以喺我哋嘅 show notes 度揾到。歡迎大家喺各平台關注我哋嘅節目啊！你哋嘅支持係我哋更新嘅動力，快啲嚟關注我哋啦！